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大時代嘉良分享港股市況頻道嘅港股提提你啊！時間過得好快，今日已經係3月28日星期五嘅晚上，眨眼又個星期多咁啊！去到呢個時間呢，其實個港股都行到去3月尾啦，眨眼又踏入4月份啦嚇。咁啊，好多朋友同聽眾都問我，喂，其實個港股點睇啊？嚟到呢個水平係咩嘅水平啊？應該點樣睇法？個港股會唔會繼續跌啊？定係真係個港股會繼續升翻呢？回調完呢？咁啊，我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，大家都俾下意見。咁第一點咧，嗱，我哋要講翻，其實我哋上幾段片都講到，我哋2月份尾。去到3月份，我哋估計個港股一係就先低後高，一係就先高後低，咁視乎咧期指結算2月份佢嘅做法係點樣啦。咁我哋最後都係即係同我哋個估計預測唔係相差大遠，因為2月份去到尾度佢冇插咗落去嘛，咁所以繼續咧走去3月份咧。延咗3月份都有高位，就變咗3月份就去到一個高位，就先高後低。咁問題就係3月份我哋估佢回幾多咁樣？其實3月份嘅高位咧，我俾我預期咧就真係少嘅，因為我諗住係去到25,000至26,000之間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你唔去到呢個位咧，回翻落嚟嗰個第二個空間嘅底部咧，即係我哋有講過咧，嗰個位大致係23,000。即係你唔回到咁，你唔上到咁高咧，你回落嚟咧嗰下唔夠金啊，即係唔夠多，咁即係回得即係好少咁樣，你唔雀躍啊，即係嗰個位唔似樣啊，咁但係就真係就去到24,700度，佢就回落嚟。嗱，其實回咗落嚟，其實唔係回咗好多，因為而家嘅水平係講緊23,300至23,400呢啲位啫，咁。都係回咗1000多點嘅啫，因為其實你睇翻恒生指數咧，呢個浪上嚟差唔多升咗成5、6千點噶嘛，係嘛？5000點至6000點，咁你回1000點會好少啊，1000多點都好少。咁問題嚟啦，咁個個都係擔心啦，喂就係咁啊，大時代嘉良佢回得1000多點，咁係咪即係會繼續會回啊？係咪？咁我就覺得應該咁樣睇法。其實第一點咧，應該要去研究下23,400點，23,400點係一個乜嘢嘅數字？因為好多朋友都問我，喂，23,400係一個乜嘢嘅數字嚟？係咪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個數字係用呢個0.236嘅反彈比率去計出嚟，咁呢一個 theory 咧，咁大家玩開股票都知啊，係呢個升浪回吐嘅0.236，0.236咧，其實嗱當然啦，我啲數字可能有少少偏差，咁但係用圖 plot 都基本上大致唔會相差得太遠，咁你都預大約23,367，即係23,350至到23,400啲位啦，即係我哋就統一23,400啦。咁但係呢個位其實係0.236嘅位，回調比例去到呢度咧，如果佢企得穩咧，就會繼續上。咁呢一個係一啲mathematics 或者係一啲玩股票個反彈比率嘅 theory 嚟。咁你話要解釋，我唔識解釋俾你聽啦。如果穿咗0.236，佢哋就會回調到去所謂0.38以下，咁就去到22,500度呢個位。咁第一點呢個好重要，我要解釋俾大家聽。23,400有大機會唔會再跌嘅原因係咩呢？如果佢真係要穿0.236呢個位，佢要落到0.382就係22,500，但係你要留意22,500呢一個係咩位置？呢個位置就係跌穿咗咩呢？跌穿翻落去我哋第一個區域裏邊。而我哋有講過，一般嗰個技術指標呢，如果做咗好耐嘅點講？做咗好耐而能夠突破到上去第二個區域的話呢，其實基本上呢已經係突破咗個好大嘅阻力位，佢一般情況係唔翻落去。
咁即係話，如果佢真係跌穿20.236咧，佢要翻落去下邊第一個區域 first region 啦，我叫做嚇。咁其實咧喺個技術指標上咧就好 weird 嘅，即係話其實成個圖表散晒。講得衰啲叫散撚晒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真係跌得穿呢個咧，成個市都即係唔會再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浪繼續做，其實係玩完啦咁樣。咁我又覺得係咪真係玩完呢？咁我唔有100%肯定，但係基本上從技術指標睇咧，我哋覺得23,400點上下咧係唔會跌得穿的，而就算係跌穿咧，都好快就假穿一下就會上翻嚟，貼近23,100啊呢啲位，亦都會彈得翻上嚟。咁你話係咪100%咁樣睇法咧？咁梗係冇啦。如果係神仙啦，我仲使撈咩？係咪？我瞓股身家落去，按買樓按買成一次過咪唔使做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一般情況用技術指標睇，唔應該跌得穿0.236、23,400，因為跌落就要落0.382，382已經落咗去第一個嗰個區域，咁唔係我哋之前講嗰個技術指標嗰個形態，呢個此其一啦。OK，如果你話再補充翻畫多次個區域俾大家呢，我而家就睇到呢個啦情況就係我已經畫咗個區域喺度。嗱，呢一個位置就係個區域上次突破咗上個浪嘅高位，而嗰個位大約係23,000點，23,050啦，咁23,000點度啦嚇。咁而呢條線喺度延伸過去呢，其實就係一個上次好多年前2021年嗰陣時一個橫行區域嘅一個底部，而一穿咧就落咗下邊嘅區域。咁所以呢個區域咧大約係28,000就講過噶啦，其實就去到23,000係嘛？咁所以佢而家係應該就喺上邊，即係話呢度應該喺上面行噶啦嚇。咁冇理由跌得翻去。咁所以希望大家計埋呢條數。其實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重點都需要留意係咩咧？就係我哋要開翻恒生指數嘅月線圖 monthly 嗰個嚇。其實呢個月線圖我成日都會即係攞嚟睇嚟作為我參考嘅指標，都一個幾重要嘅圖嚟嚇。唔好淨係睇。只係睇日線圖，因為只係睇日線圖咧，有機會係漏咗啲 information 而去分析個市。咁一個月線圖咧有兩樣嘢我要同大家講。嗱，第一就講過好多次啦。嗱，如果一個大浪我哋上次升過咁多個突破咗嗰個上次嗰個高位23,000點咧，其實基本上咁多年嘅阻力位都突破到，上咗去第二個區域咧唔應該跌得翻落嚟，咁所以咧23,000點如果突破到出的話咧，唔跌落嚟咧，我哋唔應該個月線圖咧個 RSI 咧就咁快玩完。咁如果 RSI 而家先得63的話咧，咁我哋覺得咧佢應該好似做呢啲咁樣嘅嘛，呢啲位置大過70。咁先叫做上到頂部玩完，咁但係又唔似係呢啲咯，即係做一個 settlement 啦。如果係應該會插得比較急啲，又唔似急插得咁急啊，因為今次。咁第二其實喺個月線圖嚟講咧，去到24,700其實都係比較 overdone 咗嘅嚇，超買得好犀利。咁所以其實佢回吐翻落嚟，喺翻個保歷加嘅頂部咧。都唔係差嗱，除非就係我哋講下個禮拜一3月31號呢一個日子啊，係比較重要啦。如果佢跌得好勁，咁成個圖形咧就改變晒啦。我哋如果用技術指標、用圖表去分析嗰啲咧，其實咧就會出現咗一個唔利好嘅信號。其實成個向上嘅形態都改變，咁所以星期一千祈唔好俾佢大跌。如果佢大跌收唔翻上嚟23,000樓上咧，其實個市咧係會改變咗嗰個圖表嘅形態，而係有一個
淡嘅信號或者係向下嘅信號釋出咗嚟，咁所以應該就唔似係咁樣，因為好多theory 都 break through 晒，成嚿嘢唔同晒，咁睇落就會繼續企得穩喺23,400呢啲位嚇，有機會爆埋上去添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大家就留意星期一嗰個走勢係好緊要，好緊要。我再重複多次，星期一個走勢如果係急跌嘅咧，個市就冧噶啦。如果唔係急跌咧，係調翻轉抽上去，其實4月份咧就會係延續一個升浪，好嘛？呢個係好重要。咁我哋總結一下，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有幾個重點，大家要記住。第一點就係咧，其實23,000呢個上次嘅高位，即係呢個高位，其實係差唔多3年都未能夠升得穿，其實未能突破到上邊。咁能夠升得上去突破到上23,000的話咧，其實唔應該咧會跌得翻落嚟，佢就應該去踏入咧去第二個區域。所以咧喺圖表上咧唔應該會插得翻落嚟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就係0.236嗰個位置係23,400點。其實你睇翻恒指都做咗好多日，都係佢企喺個位度未穿，就算嗰日嘅低位穿咗，收市都走翻上嚟。咁連續1、2、3、4日啊做咗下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有機會喺度守穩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好多時候咧，有人問我點解唔係跌落去，不過而家嗰個底部先至叫做完個 settlement 啊？咁嗱，因為就係正就係我哋要做埋呢個反彈比率嗰個計埋呢條數，睇埋反彈比率0.236或者0.382嗰個位置喺邊度，咁你先至全面。你睇漏咗呢啲咁嘅數據咧，其實你就有機會錯咗。咁所以佢就啱啱就喺呢個位守住嘅時候，咁可能就唔落個保利加嘅底部，就會繼續抽上去㗎啦嚇，呢個都要記住呢個位。咁問題啦，星期一第三就係最重要係星期一個股市何去紅重？如果期指結算完咗之後，特別係下晝啊，佢急插玩完，大家好劈，有錢有賺，有股票賺，有你啲股票有賺錢嘅就沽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都真係斬緊啲，因為插落去有機會插得好深㗎嚇。咁如果佢係唔係插落嚟嘅，調翻轉升嘅，仲要企得穩喺23,400點樓上咧，其實向上嘅形態係冇改變到，係會繼續上。咁個 settlement 喺度做完就上㗎嘛。咁其實好多以前好多呢啲咁嘅情況都會係咁樣啦。你睇翻第二浪都係咁樣㗎啦。譬如呢次由呢個浪上呢個浪，佢中間都要做呢個 settlement 㗎嚇。不過做幾深啫嘛。嗱，呢度都做咗好耐啊。嗱，同頭先呢我哋嗰個時間都差唔多，大半個月或者係2、3個星期，都係做呢啲位做 settlement，能夠突破完未回到落嚟嗰個大約呢度回翻落嚟，大約貼住個 RSI 嚇50未又抽過啦。呢度貼住個 RSI 50又抽過。咁一路一個背馳一個背馳咁抽上去，抽到頂，而呢個頂就係個月線圖，都係超賣 overbought， 咁你成個浪做完，跟住一個大跌，一支收好近嘅陰燭，咁你未玩完咯個市。咁所以我哋應該咁樣睇個市嚇。咁大約就係咁樣啦。希望大家風高浪急都小心啲啊。咁最緊要星期一睇住個市點樣走法。我就比較正面啲嘅，我覺得個市係應該係守得住，而有延續第二個升浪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大財嘉倫。如果中意我段片，點讚、留言同埋share 俾各位好朋友嚇。咁下次希望見我開片嘅時候，個市係上咗去24,000樓上啊。咁下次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咪先？拜拜。